喂，唔好插走個視頻住啊！你好，我係 AIOHK David Lau 劉健遠。由今日開始，我會喺呢度講解好多唔同酒類嘅小知識，保證大家新手都變專家。第一堂教下大家睇都唔使睇，就知道支酒大概嘅價值，連 label 都唔使望啊！神唔神奇啊？勁過劉謙啊，係嘛？望都唔使望，唔望啊！嗱，好似譬如呢支咁，嗱，以我經驗嚇，譬如啲摸落去平嘅，以我30年經驗，支酒肯定唔過100蚊。咁當然可能有例外嘅，95%度啦，唔好講嘢，唔好咁絕啦，好冇？係啦，至於平嘅一定係即係難聽啲講係 cheap 嘢。咁好似呢支咁，佢咧有少少嘅，有一節手指嘅位嘅，有一節手指位嘅。咁我個世界呢啲啊，頂多百零蚊啦，頂多百零蚊，係望都唔使望啊，咁樣咯。嗱，好似譬如同一個品牌你睇呢個咁啦，一擺落去，嘟，係差唔多2節手指位嘅，2節手指位嘅。咁呢支嘢就300-400、400-500啦，頂多6嚿水，係擺落去知嘅。好似呢支咁，呢都係嘟，你睇啦，2格手指位，咁啊大概500-600蚊啦，咁樣啦，係啦，咁樣咯。佢好似呢支就唔同喎，呢支好深啊，性價比好高。你睇下佢 over 2節手指嘅，多啲添。咁呢啲一般會出現喺過千蚊嘅酒先會用呢種瓶嘅。咁啊，反映翻酒商都係有慳啦，係啦，因為佢都會用好大嘅成本去用做喺酒裏邊咁樣咯。咁啊，係啦，今日就教咗大家睇都唔使睇啊，摸下就知大概值幾多錢㗎啦。希望呢個視頻幫到大家。